喺我讀到小學6年班嘅時候啦，都係一個好頑皮啊，兼夾成日戲弄同學嘅曳學生嚟嘅，一向咧都唔係好受歡迎嘅。咁但係咧，竟然咧有同學邀請我返團契啊！啲同學話返團契好開心噶，有汽水飲啦，又好玩啦，咁着數，梗係去啦。咁點知咧去到咧，原來咧又話要唱聖詩，又話要睇聖經咧，我覺得完全唔啱我 channel。咁去完一次又冇再去啦。咁我仲鬧啲同學話：哇，咁大整蠱啊！咁都唔知道耶穌咧就其實向我招手啊！到中一啦，認識咗一位同學，佢個名好易記，好特別，叫做林安全。咁佢係一位咧品學兼優嘅學生啊。上學期咧佢仲讀緊 A 班嘅，下學期咧竟然咧跌到落去最低分嗰班，即係我嗰班啦。咁點解咧？原來佢上學期咧因為身體關係冇上體育堂啊。咁而新法書院最重視體育，所以咧就落咗最低分嗰班啦。咁啱仲坐喺我隔離添。咁喺啲書本方面有嘢唔識咧，我就問佢啦，都幾幫到手㗎。佢又冇嫌我成績差啊，品行差，相反咧，成日咧都鼓勵我，對我好好嘅。咁有一日咧，佢對我講，因為咧佢生日咧，想請一班同學咧去屋企開生日 party。咁去到佢屋企，大部分都係佢喺上學期嗰啲 A 班嘅好學生，真係有啲唔係好自然啦。咁而最唔自然就係見到咧佢屋企咧好多關於基督教嘅書籍啊、擺設啊，例如十字架啊咁樣啦。原來先至知道佢爸爸咧係一位牧師。咁雖然咧佢哋冇叫我入教會，但係樣樣咧都係要做祈禱啊，總之就唔自然啦。到中二咧，佢就成家咧移咗民啦。林安全咧都鼓勵我信主耶穌㗎。起初咧互相咧都會通下信啦，後嚟咧我又搬咗屋，又冇回信俾佢，咁咧就放棄咗一個咁好嘅朋友咯。咁亦都咧放棄咗多一次咧耶穌咧係對我嘅召喚啊。